我係10號吳子靜，我認為有白衣天使之稱嘅護士藍丁吉爾最有智慧，佢致力提升護理水平，令每位病人都得到最好嘅照顧。好啦，我哋嘅智囊團咧，而家啲分數又高翻啲咯，又鬆手翻啦。 Clary 你好，大家好，思怡你哋好。好啦，嗱呢一條係有啲難㗎啦。日本咧就新興咗一個職業，就係幫人辭職。而家就調翻轉啦 ，TVB 想委託你啊，幫手炒人，就炒咗啊麥美恩 May， 你點樣同佢講？美人知咩意思啊？咁你知唔知我要俾人炒喎？OK。咁我覺得 May 師姐咧好辛苦啦，已經幫 TVB 做咗好多嘢，都做得好好啊！咁我會建議 May 師姐咧可以休息一陣，出去玩一玩，跟住咧學習一下，再翻嚟幫手啊！叫你出去學下嘢喎，May。我又未嫁得出，又冇人養，唔返份工好陰公喎，好陰公喎，慘喎，又未嫁得出。好啦，而家我唔使你炒我啦，我直頭搏炒。而家 TVB 委託你炒一個好重要嘅人，佢就係汪明荃博士汪阿姐。死啦呢條！你點同阿姐講？阿姐係咯，你係咪有嘢同我講啊？我冇，我再重申一次，請炒阿姐。我冇呢個能力喎。喂，堅持堅持，而家你瘦身㗎，日日請你做呢樣嘢。係啊。咁你休息一陣啦。哇！咁你對唔住啊，阿姐係屹立不倒嘅。對唔住。係休息一陣，又可以快啲專心開 show， 係咪阿姐？坐多一陣啦。係啦，唔好休息咁耐喎，阿姐。OK， 好，但係唔使驚嘅，阿姐係好識得玩嘅。多謝阿姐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Clary。好啦，今日究竟 Clary 分數又如何咧？男士中意睇呢啲啊！哇！男士有30票，女士咧有28票，總分係58票。點啊？炒得好啊！好，唔該晒你 Clary。我係11號梁嘉瑩，我覺得發明家 Mary Kenner 最有智慧。經過佢果亮嘅衛生帶，大大改善女性面對生理期嘅困惑，為全球女性作出重大貢獻。Hello Emily， 你好。OK， 咁啊條問題咧就係咁嘅係嘛，國家咧就將會送2隻熊貓俾香港啦。咁而令我哋香港嘅熊貓盈盈咧，亦都啱啱咧就係生咗對龍鳳胎，你知嗬？係啦，亦都啱啱滿月就非常之開心噃。嗱咁啊熊貓國寶啦，咁啊梗係即係福氣與呢一個即係可愛並重啦。咁啊香港小姐你就美貌與智慧並重啦。如果要你哋兩個合作去推廣香港喎，你諗到啲咩橋咧？我會諗同熊貓一齊着住粵劇服裝去推廣香港嘅傳統非遺文化，因為我好中意粵劇呢個文化，因為啱啱喺香港外景拍攝中咧親身體驗過，所以我好中意。哦，你中意，但係熊貓點玩粵劇啊？熊貓係咯，點樣？即係熊貓同你一齊唱粵劇啊？點樣可以合作到咧？我哋可以設計一個專門俾熊貓着嘅一個粵劇服裝啦。我得唔得㗎？熊貓可唔可以着粵劇嘅咧？你覺得點啊？姐，我覺得有啲難度啊，會唔會啊？係啊。咁啊，如果要你揾可能係即係容易少少啦，揾個 artist 去同你一齊合作推廣香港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又諗到一個咧？會簡單少少嘅應該係。我諗都係揀粵劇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種文化。咁確實係嶺南文化應該推廣嘅。好，咁啊睇下我哋啲百想團又中唔中意啦，好嘛？好，我哋一齊睇睇分數。哇！男觀眾係俾咗28票，而女觀眾係39票。哇！17分喎，你暫時係領先喎 ，Emily。係超橋！哇！粵劇真係得喎，原來我哋都諗佢啦，好嘛？好 ，thank you。唔該晒。我係12號鐘翠絲，我覺得最有智慧嘅女性係海倫海勒。雖然佢有視障同聽障，但冇放棄學習，最後成為史上第一位獲得文學學士學位嘅視障同聽障人士。
喂，暫時領先係67分係啊！啊，係啱啱嘅 Emily。好啦，Tracy 你好。思怡你好。好啦，咁啊話晒我哋作為華人啦，當然咧要了解中文啦。咁啊，中文咧絕對係博大精深㗎。咁啊，久唔久咧就會出現一啲潮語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字咧，就係個 Sir 字啦。咁啊，今晚講咗之後咧，就會出現一啲嘅新詞語。咁啊 ，Tracy 你可唔可以幫我講解下咧？好唔好啊？好啦，第一個新潮語出現嘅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女男女係咩意思咧？我覺得咧，香港咧有一個字叫嬲啦，咁就係男女男。咁但係依家咧係女男女，就變咗開心啦，就係耶。邊個開心啲啊？個男定個女開心梗係啲啊？女開心啲。點解咧？因為可以參加今晚嘅香港小姐。唔係喎，係呢度邊個開心啲喎？呢個兩個都咁開心。哦，男又開心，女又開心。係啦 OK 冇 OK，錯好啦，下一個啦。個女喺個男上邊又解咩咧？我覺得咧，依家呢個時代啦，女性嘅地位咧其實不斷上升，比起男性嘅地位咧真係平等嘅。所以我覺得女喺男上面咧，就其實依家咧就係代表咗依家呢個社會嘅不斷發展。好啦，女性又高過男性啦。咁而家有呢個咧係男又喺女人上邊咧？我覺得男喺上面咧就好似中國嗰句説話啦，男主外女主內。咁男就喺上面，女喺下面，咁就擔當唔同嘅責任啦。有畫面有畫面。好，最後呢個啦。好，八個女有咩意思咧？係八個女人，即係好似我哋今晚嘅女仔喺呢個舞台上面表演咯。好八卦啊！係啦。哦，答得因為點解都幾好咧？你要八好多新聞，了解時事先至可以做香港小姐噶嘛，冇錯係咪啊？好，唔該晒 Tracy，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？又睇睇佢幾多分睇下分好冇？數先，好啦，男士23分，女士29分，52分，都 OK。唔錯唔錯。 Thank you Tracy。多謝。我係14號楊子瑤，我覺得太空愛好者 Alyssa Carson 最有智慧。佢從細立志要登陸火星，啟發女性要敢於做夢、勇於嘗試，將不可能變成有可能。Hello，Amina。你真係好高啊！思怡你好都恭喜你首先攞咗個獎先拔頭籌啊！ ，thank you。嗱，跟住落嚟就係 Q&A 嘅咯噃。係而家咧個問題係咁樣嘅，雙餸飯咧係香港名物啦，你會喺入面揀邊兩個餸去代表香港呢？代表香港我雙會餸飯知唔知道係乜嘢？應該知道。好，咁你哋會揀雙餸飯好多俾即係啲食家揀噶嘛？咁你會用邊一個即係名菜去形容香港咧？楊枝甘露。楊枝甘露有得揀，楊枝甘露雙餸飯有冇楊枝餸甘露？飯嘅咩？一個餸啊，因為係啊我覺得我喺香港好開心啦，每次翻嚟都好覺得好開心，所以我覺得楊枝甘露我食佢嘅時間都係好開心。咁係你開心啫，但係要代表到香港啊嘛。同埋雙餸飯係即係餸飯嘅餸啊，即係譬如係即係梅菜扣肉啊咁樣樣。你覺得梅菜扣肉點樣樣可以代表到香港？梅菜，我覺得因為有鹹啦，同埋有好多味道，咁我喺香港體驗咗唔同嘅生活啦，所以呢個都幾適合㗎。好，唔該晒 Amina，不如我哋都睇睇評判認唔認同你嘅楊枝甘露飯啦。好，睇睇先，哇！男觀眾係36分，哇！74觀眾係38分，總票數係74分喎，唔通呢啲觀眾都係食開楊枝甘露飯嘅？你就暫時領先啦，之後仲有一位加嚟嘅啫，睇下你可唔可以真係揾手攞埋呢個獎啊 ？OK，唔該晒 Amina。唔該晒。我係15號余可晴，我認為前世界衛生組織總幹事陳馮富珍女士最有智慧。佢係第一位擔任呢個職務嘅香港女性，致力維護全球衛生安全。好啦，暫時最高嘅票數咧係74分啊！係啊好啦，好高分而家壓力咧就喺 Candice 身上啦。Candice 你好，思怡你好。你好啊！不過咧，佢一陣間嘅分數咧係唔會公佈住嘅。嘅。OK，好啦好，問題。西班牙同埋法文嘅文化入邊咧，死物係有分性別嘅。其實香港都有過，例如插須就係公啦，插咗就係乸。咁你覺得廁紙係公定乸咧？係男定女咧？我覺得廁紙應該係女。
點解咧？因為廁紙就比較軟啦，咁就好似女性一樣好柔弱啦，就表面。但係咧，佢哋好重要嘅喎，係對於我哋唔可以缺少，咁就同我哋女人一樣。但係我老豆用開得啲鞋錫錫嘅喎，嗰個人唔係女人嚟嘅咧。咁但係佢需唔需要需唔需要廁紙啊？男士唔用廁紙㗎。男士就係要啊，所以佢都係用嗰個，就算鞋錫錫嘅都係女性嚟嘅。係啦，咁佢都係好重要㗎嘛。廁紙係要照顧呵護嘅地方。OK，同質地都好有用。OK， 女性啊，好啦，下一個死物啦，垃圾桶係男定女咧？咁垃圾桶就男性啦。哦，你話啲男咩垃圾桶？唔係，因為咧垃圾桶就係收集垃圾㗎啦。佢專食垃圾嘅。係啦，咁咧就好似女性咧就會成日同男人可能吱吱喳喳啊咁樣講好多嘢啊，咁佢就收埋好多女性嘅八卦啊，或者佢哋嘅怨言咁樣。哦，即係你覺得男士口密啲？OK，係啦。咁垃圾係男定女咧？垃圾就女仔咯，就係俾男性收集嘅。咁就好似嗰啲我哋嘅怨言咁，同男性呻咁樣。出氣包啊，出氣包啊，調節佢嘅情緒。哇！你嗰啲思維好新潮啊！哦，咁究竟我哋嘅智囊嘅評判又明唔明解咧？係咁，我哋咧暫時就唔公佈住，因為咧我哋將會邀請咧就係剛才都好高分嘅 Amina 一齊咧同 Candice 咧一齊去比拼啦。咁啊 Amina 咧頭先咧就74分嘅，咁啊有請 Candice 咧就可以同Amina 咧一齊咧係去面對呢個分數公佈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一睇。Candice，智囊團有幾多分呢？垃圾桶29個。OK， 女士們廁紙係59分，換言之最高分嘅係 Amina